可能就緊張啦。咁拉長咗塊面喎，咁當你拉長塊面咧，其實你聲音又唔係好明亮噶啦。如果你咧將整翻高呢個位置咧，你嘅聲音就可以前啲嘅，可以去得遠啲嘅。咁你就可以將你嘅聲音傳送俾啲觀眾，係啦。咁所以咧，而且咁嘅樣咧係會開心啲噶嘛，係啦。咁就會同嗰篇嘅內容係吻合咯，好嘛？咁呢度留意翻啦。咁另外就同學，另外就係講緊降落傘嘅嚇，應該就我聽到佢嘅語氣裏邊有少少想，似乎想表達一啲嘅緊張嘅氣氛。但係咧就唔夠出咯，即係可能你出咗一陣又撳住自己咁樣啦，即係你要出就哎呀，我橫掂都企喺度啦，放出嚟啦，你橫掂啲人都唔認得你噶啦，你完咗之後你走咗之後大家都唔記得你係邊個，既然企得上嚟就盡力完成晒佢咯嚇。